撒母耳記下22章20節，他又領我到寬闊之處，他救拔我，因他喜悅我。你信耶穌基督之後，你會體會到原來我哋呢位神係全能嘅神，佢至大至高至可畏，佢拯救我哋，佢亦都喜悅我哋。呢個係何等寶貴嘅事。當有人中意你嘅時候呢，呢個係一個相當寶貴嘅一個關係。求主幫助我哋曉得珍惜嗰啲喜悅我哋嘅人，我哋嘅神喜悅我哋，佢救拔我哋，佢又領我哋到一個寬闊之處。寬闊之處即係話一個個豐富豐盛嘅地方。求主幫助我哋喺地上，可能你會覺得有缺乏有貧乏，但係有耶穌基督可以幫助我哋，佢供應我哋一切嘅需要。在寬闊處，佢救拔我哋，佢喜悅我哋，幫助我哋亦都曉得嚟到去喜悅我哋嘅神，敬拜讚美佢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